我甲乙丙丁，你個無勁更新人貴，玄學渣。咁啊，咁講開啊塔羅牌啦，咁我哋今日難得敲到阿 Danny 上嚟，梗係唔會放過佢噶啦，咁樣係啊，咁啊我都收到有啲朋友嘅問題啊，即係佢哋話咧，喂，我買咗副牌塔羅牌，咁係咪有好多即係已經買完翻嚟之後要點做咧？係咪就咁開咗佢就用得啊？定係上網又寫有啲話咩要抽牌靈啊，或者係又唔可以俾人掂啊，或者要擺喺枕頭邊啊？喂，有好多東西嘅喎，咁啊，不如趁呢個機會啦，都問下 Danny 啦。咁譬如話，即係當你接咗副新牌嘅時候，通常有冇話一啲 standard procedure，定係話其實應該要點樣去做嘅咧？咁啊？首先咧，我講下我自己做法啦。咁如果咧，我係買一副新嘅塔羅牌翻嚟啦，咁其實咧，最好我哋要做一個我哋叫做清理或者淨化嘅 process 嘅。係啦，即係因為即係我之前都有提及過啦。其實塔羅牌咧，我哋會有一啲玩嘅朋友咧，咁佢就會覺得咧，佢係有能量嘅。咁有能量就你啱啱所講嗰個牌靈啦。咁牌靈嘅定義係啲乜嘢咧？因為韋特塔羅啦，即係塔羅牌為計啦，我哋會有78張啦。咁有22張咧就叫做係大牌嚟嘅。咁牌靈咧，我哋通常咧開咗一副新牌之前，第一個 step 咧，我自己就會慣性咧，用一啲合適自己嘅一啲淨化清理工具咧，就幫副牌做咗一個淨化先。因為佢運送俾你個過程咧，可能中間係會經過好多唔同嘅程序，即係可能送貨員啦、製作者啊等等咁樣。咁喺能量學上面嚟講咧，其實佢可能會處於一個比較混濁啦、沾染咗唔同能量嘅狀態。咁所以咧，如果你話通常一啲愛好者，即係塔羅愛好者咧，佢會幫佢做一個簡單嘅清理淨化。咁方式都有好多嘅。例如可能係聖木啊、鼠尾草咧，去分一分下嗰個牌先啦。係啦，咁或者有啲人話我冇呢一啲嘢嘅，我唔需要呢啲工具咧，其實曬下太陽啊，照下月光啊，或者你攞個濕紙巾輕輕喺面抹一抹咧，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咧都係一個淨化嘅一個方式嚟嘅。係啦，咁然後我哋當拆開咗呢一副新嘅塔羅牌之後啦，咁我哋就會係如果你話喺能量學上面嚟講咧，我哋可以嘗試去同佢做一個連結嘅狀態啦。即係你可以先攞起副牌。嗱，我哋不如索一波先啦。嗱，難得 Danny 肯講，咁啊，我咧手頭上咧近排就買咗2副塔羅牌。係啦，咁我哋不如拎一副，你一路講，我哋一路做。可以啊。等我可以索一波先。咁呢個就可能預先阿 Luca 就做咗一啲簡單嘅清理淨化嘅狀態啦。咁而我哋可以拆開佢啦。好。因為最近咧，我都有同一啲塔羅嘅學生去玩一樣咧，都幾有趣嘅嘢。係啦，就係咧唔知大家對於能量學上面嚟講咧，會覺得乜嘢叫做能量？能量其實係關於我哋一啲你當係一啲超直覺力啦，或者係感覺上面嘅嘢啦。咁我早排咧同一個進階塔羅嘅學生咧去玩做練習嘅一個牌咧，我就要佢咧擺隻手喺個牌嘅背面，然後咧就感受下張牌嘅能量。即係例如係咩叫感受張牌嘅能量咧？就好似我哋嘅直覺咁樣啦。張牌入邊有啲咩顏色咧？你 feel 到張牌咧嗰個能量係點樣嘅咧？例如係水嘅元素啊、火嘅元素啊咁樣。咁我覺得幾有趣咧，就係咧我同佢做呢一個練習嘅時候咧，我哋去估10張牌咧，咁佢都估中咗5張以上。咁犀利？係啊，其實呢一個咧都係關乎到我之前咧有睇過一個 YouTube 片咧，跟一個老師學咧，佢有出過本書咧叫做《心靈遊戲》，就係點咧？佢用啤牌玩嘅。咁佢就係點樣去鍛鍊自己嘅一啲我哋叫做直覺力，因為塔羅可能大家都知道啦，有啲人咧會根據牌而去解嘅，咁但係有啲人咧就會中意咧用一個叫做直覺嘅形式去解牌。咁直覺嘅形式係點咧？就係你攞副啤牌出嚟咧，其實大家都可以試下做咧，就係咧攞副啤牌出嚟洗，咁然後咧你就去揭嗰張牌，你估下，首先都要估下佢咩顏色先嘅。哇！例如可能舉個例子啦，啱嘅，呢個紅色嚟嘅，啱咧你就可能放喺左邊，唔啱嗰啲放喺右邊。咁你開10張咧，你就睇下咧，咦到底我估到啱嘅多定係唔中嘅比較多咧？咁係一個鍛鍊嚟嘅。如果大家之前有睇過一啲唔同嘅一啲通靈節目咧，即係之前有另一個通靈節目唔喺香港拍嘅，即係都係香港嘅製作機構去拍咧。佢哋係估嗰個牌入邊，例如係邊個花點啦，或者邊個 number 啦，就係用一個我哋叫做直覺力去估嗰張牌咯。
咁我覺得呢個係幾有趣，都係可以鍛鍊到。即係你可以想象，其實我哋嘅直覺力，如果我哋喺 spiritual 或者靈性角度、能量學上面嘅角度咧，其實我哋每一個人都會擁有我哋嘅超直覺力啦。咁超直覺力係可以鍛鍊，即係我哋每個人與生俱來嘅一個技能嚟。OK， 我驚今集出完街之後咧，澳門唔俾你入境，係嘛？點解？你估咯？呢排紅色定黑色啊？大佬，OK，係啊，嗱，咁說時遲那時快啦。咁我呢副全新嘅牌咁就啱啱拆封咗啦。咁啊，跟住之後咁有副牌啦，跟住之後我哋應該要點做咧？呢個咧應該係呢個可以攞。哦，呢個攞走。哦，呢個係嗰個封面嚟嘅。係啦，咁我哋咧通常一副牌咧，你原廠設定嘅時候咧，通常佢都係順序嘅啦。即係由0號啦，去到21號嘅，即係由愚者啦，去到21號嘅世界牌啦，係啦。咁我哋咧通常咧抽一個叫做牌靈或者所謂嘅我哋睇呢副牌嘅能量嘅 process 咧，我哋咧就主要係 mainly 會用大牌去做嘅。哦，係啦，咁所以細牌嗰沓就可以擺埋一邊先啦，係啦，擺埋一邊洗牌啦。跟住之後就洗牌啦，係啦，洗牌啦。咁然後呢個洗牌咧，如果大家咧。啱啱我咪講過有一啲清理淨化嘅 process 嘅，咁我上堂嘅時候其實都會教學生咧，我哋如果係冇任何嘅工具去做清理淨化咧，其實可以我哋點解會抽到副牌係會有正位逆位啊咁樣咧？咁係因為我哋可以即係將副牌擺喺台面麻雀洗咁樣啦。咁你可以先即係 Luca 你可以擺副牌喺台面啦，就將佢麻雀洗。而麻雀洗咧，我哋其實通常逆時針洗咧就係做一個清理淨化嘅狀態嘅，逆時針洗，逆時針洗係啦。咁你覺得唔夠亂就可以兜亂少少啦，係啦。咁通常逆時針可能洗完啦，差唔多啦，就可以再順時針洗翻。你可以想象咧，逆時針咧好似係一個清理淨化嘅狀態，順時針咧就好似係一個亂數嘅狀態啦。嗱，咁但係咧，以我認知抽呢個牌靈嘅 process 咧，咁。有一啲唔同嘅塔羅師啦，或者唔同老師嘅說法都會唔同嘅。其實呢張牌咧就沒有分一個正逆位之分嘅，因為其實一張牌佢嘅能量咧，基本上咧正逆位嘅能量都有當中或者其中喺入邊。係啦，咁你就可以洗啦，即係平時洗啦。係啦，咁我通常咧一路洗嘅時候抽牌靈咧，我就會一路內心去諗住我想知道咧即係。代表呢副牌嘅能量咧係邊一張大牌咁樣，咁而咧有陣時咧未必係 exactly 完全係代表呢副牌嘅能量咁簡單，而係咧可能係呢一副牌啦，我哋每個人咧都會有唔同嘅 status 狀態嘅，就係我開緊呢副牌嘅時候咧，現在對於阿 Luca 你有啲乜嘢人生嘅課題咧，宇宙想你去知道咧，咁都有機會喺呢張牌咧可以反映到出嚟咁樣嘅。明白。咁你可以一路內心去。諗住代表呢副牌嘅能量啦，同埋現在咧，宇宙想你學懂邊一張大牌嘅課題咧，係啦，咁然後你就可以，跟住就線形開，線形開啦。咁我哋最好係用左手抽嘅，因為左手咧係我哋比較少接觸，即係比較少啲能量啦，平和啲嘅一個狀態。但係如果左右就用右手抽，係咪？係啦，冇錯。即係非慣手，非慣用聖手，係啦，冇錯啦。好，咁睇下 Luca 抽到邊一張啦。哦，好好喎。呢張係4號牌。呢個係皇帝牌。皇帝。咦，好有緣喎，我同呢張牌。點解嘅？因為我都係4號人。哦，即係你嘅人生牌係4號。係啦，人生牌都係4號。即係靈數角度都係4號。係啦，所以四號都係咯。咦，所以又出現翻呢張牌。OK， 幾耐之前抽係？即係sorry，你係嘅人生牌計算出嚟嗰個生命靈數。係啦，計係啦，生命靈數嗰張牌計出嚟係。咁你有咩感覺啊？望到呢張牌，你自己覺得有啲咩感覺啊？係，我覺得有種沉重，有種沉重，有種無形嘅壓力嘅都。係啊，因為皇帝牌俾我個感覺成日都係佢即係作為一個君主啦，咁佢一定係要即係如何一個稱職嘅國王啦，就一定係要管理好自己城池啦，跟住之後亦都想啲子民好噶嘛，即係變咗好似佢好多嘢要憂心要顧慮，係啊，咁佢又要即係你見到佢一手又揸住個棍啦，又揸住個波啦咁樣，即係亦都佢有種就係都要有啲大公無私咁嘅感覺啦，咁另外我再有個感覺就係，但係喺處事上面又要圓滑喎。
你諗下佢一隻腳咧趌高喎，一隻腳又踩住笪地喎，即係其實佢做事都係留一線嘅喎，即係一個好傳統一個 management 角度一個人如何要去管理間公司，係即係咁樣咯。都啱嘅，你啱啱講嘅，我覺得都係好貼近到張牌啦。咁另一個說法咧就係咧，其實我哋喺塔羅牌入邊咧有一張係女王牌啦，有一張係皇帝牌啦。咁女王咧個感覺咧係代表豐收啦、豐盛啦、好物質嘅。但係你見到皇帝呢張牌咧後邊咧係空無一物咁樣啦。即係雖然佢係一個地方或者一個國家嘅管治者啦，即係最大粒係佢噶啦咁樣。咁但係有啲人就會話咁皇帝同國王有啲咩分別咧？你可以想象國王咧可能係其中一個地區去管轄嘅，但皇帝係最大嘅。所以其實女王同埋呢個嘅皇后牌咧都係，即係因為 online 如果大家有睇到嗱，國王個王就係三畫王啦，係。咁呢個皇帝就係上面有個八字嘅皇帝啦。咁而女王都係啦，女王其實嗰個即係我哋叫做女王嗰一張牌咧，女王嗰個唔係職位嘅，即係佢個地位咧對比其他皇后咧都係再大少少嘅，所以我覺得皇帝呢張牌，我自己嗰個第一直覺或者感覺，我會覺得 Luca 可能你啱啱講啦，你會覺得咧係最近嚟講係有一啲承擔壓力與責任喺度嘅，可能你個承擔壓力責任有機會係源於家庭啦、公司啦，或者係你而家搞緊呢一個 channel 啦，即係可能你開頭會係覺得我係好想將呢一樣嘢咧成為link with 到大家嘅一個媒介咁樣，咁但係當即係我都見到你好勤力去宣傳或者去宣揚呢一個 channel 嘅時候咧，咁當你接觸嘅人多咗咧，你又會覺得，我除咗享受之餘咧，我多咗一份責任同埋壓力承擔喺度咯。咁但係我就覺得壓力承擔就睇你點睇呢一件事啦。即係你想象皇帝咧係有好多人去幫助你。即係可能你會有你嘅君臣啦，會有人去協助你啦，但到最終咧嗰個決定權咧，或者到最終呢一件事情個 flow 或者個方向點樣行咧，都係根據翻自己嘅能力或者個責任咧，去順從自己嘅方向去行。所以我會覺得呢一張牌咧，會係對你嚟講咧係有少少壓力。咁但係我覺得做人咧有啲壓力係好事嚟嘅，係都係嘅，係啊，因為我同啲後生仔講，係有壓力係好事嚟噶，其實係睇下你點樣睇呢一個壓力啦。咁壓力可以成為我哋可能有機會太重嘅壓力，當然係唔好啦。但適當少少嘅壓力咧，其實可以 push 到我哋向前嘅，可以轉為動力啊。冇錯啦，所以我自己會覺得皇帝呢張牌咧，如果我係有同學仔抽到嘅話咧，我會係提醒佢，可能好多事情咧。當你覺得嗰個方向唔知點樣做嘅時候咧，問翻回歸翻自己個心，我係咪真係想做呢件事咧？同埋呢件事咧，要自己承擔個責任感咧，係好強烈嘅。明白。咁如果我譬如話呢一張就係即係我目前嘅課題啦。咁但係如果我即係當佢係一個牌靈咁樣睇啦，咁通常問事問卜，通常都係離不開呢個感情同埋財祿㗎啫嘛。係啦，咁譬如話我喺呢頭22張牌入邊，我應該要點樣分？就係抽到邊啲牌，呢副牌可能係適合問關於工作，關於問感情咁樣，即係有冇分㗎？其實咁講啦，有啲朋友就中意咁樣分嘅。例如我之前可能都有同阿 Luca 你有提及過咧，就我有副牌係抽到戀人牌啦，我就好中意攞嗰副牌咧幫人解難一啲愛情問題。但你話我抽到副牌唔係戀人牌，係咪代表我唔可以幫人解難愛情問題咧？咁我覺得唔係嘅，即係如果可能咧有一啲塔羅嘅愛好收藏者，佢有好多副塔羅牌啦，咁佢就會再分得咁仔細，即係我呢一副牌咧，我就專係幫人攞嚟係睇愛情咁樣嘅。咁而我都有識過一啲塔羅嘅老師咧，佢例如可能面對面去幫人做問卜咧，佢有幾副牌咧俾個問卜者去 feel 去揀咁樣嘅。所以我覺得呢一啲都係好個人嘅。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要咁樣去區分，我會覺得皇帝呢一張牌咧，因為啱啱提及過啦，皇帝係關於嗰個責任感啊嘛，所以可能嗰個問卜者咧，佢問嘅問題係關於我係咪應該要做呢一個承擔與責任嘅時候咧，咁呢個牌嘅能量係比較合適去開嘅。係啦，咁例如我之前咧有抽到一副係戰車嘅，咁戰車通常係點樣咧？咩叫戰車？就係你有困難，你要去處理、去解難嘅時候，你就要出征
去開戰，去迎難而上，向呢個嘅困難去挑戰，咁就可以取得勝利。咁所以通常咧，我副牌咧會幫人開一啲專係攞嚟佢依家覺得人生面對到一啲大嘅卡關嘅事情啦。係啦，咁樣去做咯。但係我自己覺得最主要都係睇下你自己會唔會多於一副牌啦。咁如果我得一副牌咧，我開到皇帝，我係咪唔可以幫人開愛情咧？咁我覺得都唔一定嘅。因為其實愛情本身都係有好多責任喺度嘅。都係，係咪先？係咯，蝦你。所以其實係好多嘢都係環環相扣嘅。我自己覺得。OK。所以就譬如話，大家如果要買一副塔羅牌，咁當然啦，有一定嘅數量嘅即係叫做用塔羅嘅人，可能係完全乜都唔信嘅，可能佢真係覺得人生是一場亂數咁樣。咁當然你就 feel free 啦，即係就算你係咩牌都可以嘅，你就係只要你當佢係一個工具嚟用嘅話係可以嘅。咁但係如果譬如大家都係相信，可能個牌裏邊同你係有種連結啦，或者我哋講緊有啲甚至係講緊宇宙能量啦、高我啦，咁呢一方面關於能量學嘅東西嚟講咧，大家都不妨真係認真地做一做，叫淨化啦，跟住之後抽牌嚟，可能係呢副牌同你第一個打招呼嘅時間啦。咁你等下呢副牌佢想同你講啲乜嘢，咁大家即係同副牌個連結深咗，可能大家用上去會更加上手啊。係啊，冇錯，係啊。今日就索一波啦。咁呢副牌，咁係咪都有講話係千祈唔可以俾人掂嘅咧？我覺得呢個原理咧就好似同水晶一樣，即係有啲人咧會係或者唔好講水晶啊，有啲人係佢唔中意自己熱愛或者用嘅嘢咧，係俾其他人去掂到咁樣。咁但係咧，我就會覺得如果首先咁講啦，啱啱阿 Luca 咁講咧，就係如果我哋都相信塔羅牌係有能量嘅話咧，其實我哋同佢個連結或者我哋用得多，即係我哋持續同呢一個塔羅牌去做連結咧，我覺得嗰個提升我哋去幫人問卜或者開牌個精準度咧，我覺得係絕對有影響嘅。即係你去想象咧，有少少中西合璧咁講，就係有啲中式嘅法科師傅咧，佢用開嗰個法器，你越用得多咧，佢就會覺得係同自己連結越深咧，係會越準嘅。例如我自己人生第一副塔羅牌咁樣啦，我即係喺屋企啦，但係我都係會偶爾久唔久都會係開，即係我都有聽講過，可能有一啲塔羅師係好中意嗰副牌，又即係一開波啦用啦，可能用咗 over 10年啊20年都係用嗰副牌，用到炒晒啦、崩晒啦、披晒邊啦，咁其實係充滿住滿佢嘅能量喺入邊嘅。咁但係我自己會覺得，如果你話幫人開牌係咪等於唔可以俾人點咧？咁我自己就冇呢個慣性，但係我就會係真係定期要幫啲牌去做下一啲淨化啦。我覺得呢個都緊要，因為我哋幫人抽牌咧，我相信塔羅牌係能量之間嘅一個預測啦，或者能量之間嘅一個 process 啦。咁所以我自己就可能會係每定期 around 幾日左右啦，我都會幫佢用一啲工具去做淨化。咁呢個就要睇大家自己合適用咩工具啦。即係有啲人中意，例如線香又得，白水晶又得，或者係聖木啊、鼠尾草啊，或者有啲人可能有好多唔同嘅同修，佢哋會識得用靈氣啊，其實都可以做到淨化。因為呢個就可能牽涉到就係大家同人哋即係一定會同人哋玩㗎嘛，即係你學完之後你一定會想試㗎嘛。咁就究竟哎呀又係嗰句啦，我應該係我開牌定係叫佢開牌咧？因為有時候有種角度就係哎呀我好似啱啱新接觸，我可能能力唔夠嘅時候，如果嗰個人指出嚟嘅就係佢揀啊嘛，即係變咗就係嗰個會直達到嗰個問卜者個思緒啊嘛，咁所以就會開得準啲，咁亦都有人咁講嘅。咁但係譬如話大家考量到嘅就係，如果咁樣俾問卜者有掂過副牌嘅，咁可能就混雜咗唔同嘅能量落去嘅，咁可能大家就要定期做呢個叫做淨化啦。咁但係有啲人可能就會覺得，我就要 keep 住我係咁掂住副牌，我將我自己係咁泵啲能量入去嘅。咁你就可能真係要隔得清啲啦。係啊，冇錯。係啦。咁跟住之後仲有一個係講死啦，你即刻斷線添。講開就係掂唔掂牌。offline 睇先，呢個副牌。
之後我要問嘅問題就係頭先我腦裏邊飛走咗嗰條問題，好就係講咩咧？我起咗個名添噶啦，其實呢個 topic 就叫做尖尖碰碰拳啊，尖尖碰碰拳呢個仙人掌獸嘅絕招，唔係，其實係講緊啲乜嘢咧？就係喺我接觸塔羅嘅時候，好多時候都會問啊，究竟問卜者係咪要授權俾個占卜師去問先至會準咧？因為譬如坊間而家，譬如大家喺網上面都好興見到，有啲乜嘢 juicy 嘢啊，artist 啊，名人啊，有啲乜嘢新聞啊，就會有好多人出嚟，可能又會開個卦占個卜啊，咁咁去睇下件事咁樣噶嘛。係。咁但係譬如話，如果喺塔羅角度嚟講啦，咁問即係譬如你問嗰件事嗰個人係咪必須要授權你或者默許你先至可以去開到關於呢件事嘅內容咧？我自己嘅睇法咧係我自己為例啦。係，如果對方係冇授權咧，我就唔會開嘅。係啦，咁因為我會覺得可能對方冇授權，我哋去開咗咧，就好似係八卦咗人哋嘅嘢啦。咁同埋咧，我自己都相信塔羅係有能量啦。咁我覺得塔羅咧，其中一個準確嘅原因咧，係因為對方授權，而對方同我之間嘅能量咧係互通。咁所以你可以想象咧，如果我冇問過對方，我去開關於對方嘅事情咧，我哋咪單方面去輸出緊，為咗呢件事想知道咯。咁咪唔係一個共振嘅狀態咯。但你話咁樣係咪代表唔一定係唔準咧？又唔一定嘅，你可以當佢係一個亂數或者僅供參考嘅事情咯。但你話可能有啲師傅咧，佢開卦啦，咁因為有認知，可能某一啲術數咧係冇呢一樣嘢，佢純粹係一個統計學。中式通常都冇乜呢一樣嘢，係啦。咁所以咧，如果我中式又識，西式又識啲嘅話咧，咁你真係好想為咗嗰個問題去尋求一個答案咧，我就覺得可能塔羅牌未係一個最合適嘅工具。因為我當時學嘅老師即係都有提及過啦，有啲乜嘢盡量唔好開咧。咁首先關於一啲健康上嘅問題啦，即係健康啊、手術啊、生死。但係咪代表呢啲唔問得咧？其實唔係嘅，因為如果你哋大家又去上網揾好，或者係買本塔羅書翻嚟咧，例如寶劍嘅牌咧，有啲係代表手術嘅。手術係啦，即係例如寶劍 A 啦、寶劍3啦，咁呢啲係代表手術啊、外科手術咁樣。咁但係我覺得呢一啲咧，如果你幫自己問咧，係冇乜問題嘅。但係如果我哋幫人開咧，對方因為你去俾咗呢一啲意見咧，而佢作出一啲比較大嘅決定咧，我哋就好容易介入咗一啲人哋嘅決定或者即係所謂嘅因果關係啦咁樣。咁另一樣嘢咧就係即係老師當時教就係未經授權或者係乜嘢咧，就係嗰啲賽果啊。係嘛，即係例如跑邊隻啊，或者世界盃啊邊個攞冠軍啊咁樣。咁係咪代表你唔可以抽咧？又唔係嘅，但係我自己會覺得，我自己就唔會咁做咯。因為嗰一啲我哋叫做係與自己無關痛癢嘅事。如果你話我起個卦去睇嘅，或者我咁啱有對方嘅八字，係啦，四柱啊咁樣嗰啲咧，咁 OK 嘅，你可以去睇嘅。但係塔羅牌我哋就盡量少去睇一樣嘢咯，除非係對方即係授權於你去做呢一件事咯。係，或者大家就可以係世界大事，我見啲人都有用嚟世界大事都做參考嘅，但係你可能知完之後，你咪自己記落本簿度咯。咁你咪等時間去整，即係你當練手咯。即係可能八卦嗰方面就可能盡量唔好啦。咁啊，你自己要點樣做嘅修練或者係實驗嘅，就自己私底下做啦。係啦，因為甚至乎啱啱 Luca 你講起呢個，就突然之間諗起咧。就係例如有啲人咧，好多人去開牌都係問一啲關於感情嘅問題啦。咁如果佢問一啲例如佢同嗰位發展對象，好想知道大家個下一步發展會係點喎？咁佢問佢同個對象係可以嘅。但如果佢知道個對象又有其他對象喎，我可唔可以開個牌睇我嘅對象同埋佢嗰位對象嘅關係咧？咁呢啲咪就係代表佢個對象冇授權咧？我哋就叫做某程度上啦，就好似係偷窺或者係對方冇授權過我哋咁樣去睇咧。我自己就覺得呢一個動作對我而言啫，我就覺得唔係咁理想嘅。OK，好，大家謹記啦，即係呢個亦都係有關於叫做作為一個占卜師或者係一個玄學術數上面人士嘅職業操守啦。呢個應該都係，即係嗰啲咩不問生死啊，不問橫財啊。咁呢個好多時候大家一上堂嘅時候，其實基本上師傅第一堂就已經會講。
係即係但如果你話你睇書學嘅，咁當然冇人同你講啦，係咪先？書係寫俾你睇佢點樣啫，但係佢冇教你道德經啊嘛嚇。咁所以就係呢個就係大家可以去留意下啦，或者係一個新嘅方向啦咁樣啊。咁今日咧好多謝 Danny 上嚟再同我哋分享啦。咁我哋今日去到呢度先啊，咁下次再見啦，各位，拜拜。